各位早晨，歡迎收睇一節天氣，我係蔡子順。咁今朝由最新嘅大範圍衛星影像，其實見到華南沿岸上空嘅雲層就唔係咁多，原來依一區啊，正係被一個高空反氣旋係覆蓋住。今朝由中環望出維港兩岸，見到開頭都幾好天噶。不過見到部分嘅雲層慢慢係向上發展啊，咁咧驟雨咧就亦都喺之後嘅時候咧係出現啦。嗱喺雷達嘅影像其實亦都係見到啊。昨晚到今朝，其實喺廣東沿岸附近海域都有一啲雨區係發展嘅。咁呢啲零碎嘅雨區，預計今日都會為我哋帶嚟幾陣驟雨。不過留意驟雨嘅發展啦，同埋消散都帶有一定嘅隨機性。所以我哋都要留意住最新嘅天氣變化啦。至於氣温方面，去到今朝早嘅七點零鐘，香港各區嘅氣温普遍都有成28-29度，天氣都幾熱。我哋預計香港今日嘅天氣將會係部分時間有陽光，亦都有幾陣嘅驟雨。初時局部地區有雷暴，而日間係天氣酷熱，最高氣温會上升到33度，會吹住輕微至到和緩嘅南至到東南風。咁同埋提一提大家，預計今日最高嘅紫外線指數有12，強度咧係屬於極高噶。咁大家如果外出嘅話，記住要做好防曬措施。咁展望未來嘅兩三日咧，驟雨會係較為多啲，而且會有雷暴。一節聽講到呢度，下次再見。